大家好啊，又係我貓奴啊！今日禮拜日，依家係上晝9點半到啦，好耐冇嚟士美菲路呢個咁嘅街市啊！今日嚟啱喺附近呢，就過嚟順便睇一睇了解下呢個街市，好耐冇嚟，依家唔知個情況點啊！咁有間咁嘅潮州嘢嘅雜貨鋪，有啲手打魚蛋。牛丸好出名嘅。咁左手邊呢有兩間咁嘅凍肉鋪喎，依家啲都興賣啲打邊爐燒烤嗰啲嘢，醃好晒味嘅。另外呢間呢就高檔啲，賣啲高級牛肉啦，我諗羊肉嗰啲都有。咁有啲鋪頭好似貨倉咁，右手邊有檔豬肉。呢檔豬肉標榜係本地嘅黑毛豬。咁黑毛豬照計應該都幾爽幾好食嘅。地方都幾大，咁有好多鋪頭都冇開。另外呢邊又係冇乜人，可能星期日唔開啦。咁呢邊就冷冷清清啦。呢檔賣牛肉嘅呢，又得個幾嚿牛肉仔，可能好生意賣剩啦。咁呢檔賣鮮雞，隔離有圍住。咁呢個場睇嘅情況，啲人流都唔係好多啦。豬肉檔又有幾檔，前邊呢有檔海鮮，呢邊就賣啲新鮮雞，不過切開晒，分開嚟賣。呢檔海鮮都幾多嘢喎！呢個豬肺又洗到好乾淨，方便啲人返屋企唔使咁辛苦啦。呢度有啲海鮮，有啲應該就大連包青邊嗰啲啦，跟住有南非包，跟住有啲刀背百零蚊，啲價錢都好適中啦。嗰度有啲咁嘅琵琶蝦仔呢隻應該好甜好食嘅。168蚊一斤都唔係貴。主要呢度都係賣啲螺花甲咁樣。呢度見到佢有啲貴妃蚌88蚊斤，但係呢個好似係大隻啲嘅。見佢有啲生意有人賣緊啦。跟住有啲海鮮，跟住隔離嗰檔又賣冰鮮魚，款式就一般啦。都有劏開嘅龍躉。咁呢邊檔可能禮拜日啦，家陣禮拜日都好多人休息唔開。再行過嚟就淡水魚啦。呢啲淡水魚都有啲人鍾意嘅。呢度賣一啲冰鮮魚其他嗰啲主要都係啲螺類啦。佢呢度又有啲薄殼喎。依家啲薄殼一包包35蚊包，都唔係貴嘅。其他啲鋪頭都冇乜人，可能都休息啦。屬於靜靜地嘅。呢度見到有檔，好似嗰啲急凍嘅蝦呢，解完凍嚟賣，但係睇啲樣，我就唔會買啦。你哋自己考慮啦。跟住都係好靜。慢慢行過嗰邊睇下，仲有啲咩睇先。呢邊光光猛猛，都係有啲一份份嘅魚。呢度有啲蝦又幾靚，啲價錢都 OK 嘅。跟住呢度我哋轉彎睇下，哇！96蚊啲大頭蝦都生猛嘅，好大隻。有啲好少見嘅銀魚仔喎。嗰個事頭婆呢就話：呢啲銀魚仔呢，
係冬天至有嘅，但唔知點解依家有啊，所以難得一見啦。呢啲我哋煎蛋啊嗰啲都幾好食嘅，係啦。佢搏命揀乾淨佢，咁啊兜個圈，我哋去嗰邊又望下嗰啲一份份嗰啲係咩魚先。咦，條路都行唔過喎，我兜個圈行過去呢邊先。呢度啲賣淡水魚啊，淡水游水嘅生魚啊、鯪魚啊嗰啲，有啲田雞喺地下。呢度係一份份啦，而家睇到啦。有狗棍啊，嗰啲黃簽啊，有啲聖子仔，嗰啲潮州聖子仔，但係好細粒啊。有啲瓜核倉，有啲膠魚添。咁你都係一份份嘅冰鮮魚啦，咁都冇乜嘢睇。我哋咧轉翻個圈，出翻去嗰邊度望下先。呢度冇乜嘢睇，咁我哋轉翻個圈上樓上度。行到過嚟。咁我哋而家上咗嚟樓上啦，咁係賣菜啊嗰啲咯，咁主要話菜啦、生果啦，話嗰啲咁嘅青檸10蚊3個，咁呢邊主要都係生果啦，但係呢啲生果咧，冚唪唥都係我哋嗰啲咁嘅靚生果啊，祖國靚生果。哇！一份份，呢邊都係一般嘅家庭用品啦，嗰邊。咁呢度又係生果啦，再轉個彎去呢邊睇下有咩先。有啲榴蓮啊，黃黃地嘅榴蓮啊，熟㗎啦應該。咁主要都係生果啦、番薯啦。呢邊賣嗰啲衣服啊嗰啲嘅，唔睇啦，過去呢邊睇下。兩邊都係生果，顏色鮮豔。我望去前邊黑蒙蒙，前邊啲好似冇開檔。主要都係呢啲青檸啦、蘋果啦。咁我哋再向前行下，呢啲可能禮拜日都唔開工啊，個個都家陣少人買嘢。禮拜日個個都休息，可能啲人都喺北上祖國消費，幾好啊！我哋又兜翻個圈，又嚟賣生果。咁我哋向前行下先，慢慢睇。呢度賣蔬菜嗰啲喎，咁我哋留意下啲價錢。品種都唔少㗎。跟住呢度有咩啊？嗰啲青椒啊、紅椒啊，啲價錢都幾好㗎，比我哋嗰啲貴1倍咁我哋呢度菜嘅品種都唔少喎，西蘭花都係18蚊斤，三色椒排到好靚，嗰啲咁嘅黃瓜都16蚊斤啊！咁又係有啲檔休息。咁我哋挨住呢度出嚟睇下，呢度都幾多嘢賣。我哋睇下呢度白菜，呢間就賣豆腐啊、豆腐卜嗰啲。去到尾見到有間花檔喎，咁左右都冇啊，係得佢一間啫喎。隔離有貨倉，嗰邊又冇嘢睇啊，全部都休息。呢啲應該休息啦，遮住唔開工嘅禮拜日。咁我哋繼續向前行。咁呢個場嚟講都算幾靜喎，禮拜日。平時我諗都應該依家嚟計都係冷淡好多。咁我再睇下啲菜啊，
但係佢啲菜嘅品種都幾多。咁我哋蝦地蝦有隻貝貝瓜啊，14蚊個，細細個。小黃薑又28蚊斤。咁啱喺下邊呢度有檔雜貨啦，賣緊啲香料啊，嗰啲紅豆綠豆啊，嗰啲細細包咯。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到此為止，咁就大家鍾意呢個片嘅就俾啲鼓勵啦嚇，咁啊點讚啊share 啊，同埋訂閱咯嚇。如果有咩嘅suggest 咧，可以俾啲 comment 我哋啊嚇，多謝大家。